呢條片係開箱我哋喺沖繩住過嘅3間酒店。如果想睇沖繩旅遊 vlog 嘅朋友，可以睇返上一條片。由於喺酒店食嘅晚餐冇包喺酒店嘅房價入邊，所以相關嘅介紹都係擺咗喺上一條片入邊嘅。我哋第一間住嘅酒店係位於恩納嘅 Halekulani Okinawa。我哋係搭機場巴士直達酒店嘅。巴士到達酒店嘅時候，總共有3組客人落車，而迎接嘅員工只有2個人。可能係因為我哋冇行李，冇人理我哋，咁我哋就諗住自己入大堂啦。點知出咗嚟嘅其中一個職員叫我哋等等，於是我哋就企咗喺門口外等咗幾分鐘啦。我哋3點到達酒店，等 check in 等咗半個鐘先到我哋啊！人多加埋酒店大堂空間又唔算好大，有啲擠迫嘅感覺。Halekulani嘅房係3間我喺沖繩住過嘅酒店之中最大嘅。我哋一齊嚟睇下間房係點咯。好彩呢度有提供燙斗同燙板，有佢哋先可以燙乾啲衫咋。呢度提供嘅人字拖同藤織袋係可以攞走當紀念品嘅。之前睇過呢間酒店嘅開箱片，見到沖涼三寶嘅樽身有 Roger 嘅標誌，但係呢3支冇喎。Body cream 上面就有寫係 Roger 啦，咁唔知會唔會係沖涼三寶改咗包裝呢？呢間酒店俾樽裝水俾得好慷慨，但係其他飲品就好似唔係免費啦。酒店嘅位置好近海，一打開露台道門就見到靚到癲嘅大海啊！有時仲見到有人玩水上活動添。酒店送嘅小食都幾好食㗎。去睇下啲泳池先，呢度有 indoor pool， 呢度有幾個泳池，
淨係戶外嘅泳池都起碼有3個啊，仲有一個室內泳池添。哇，好曬，有沖身嘅地方。呢度有個池要16歲以上先至可以游，應該就係 Quiet Pool 啦。喺戶外同陽光玩遊戲就唔啱我啦，我都係留返喺室內浸下按摩池算。呢間酒店嘅早餐分別由3間餐廳提供，3間餐廳都係限排隊制嘅，只有自助餐可以喺7點鐘之前 walk in，7點鐘之後3間餐廳都要先喺網上排隊。我哋其中一日8點鐘起身開始排到10點鐘先有得食。自助餐擺放食物嘅範圍其實唔大，食物嘅選擇都唔算好多，味道就合格啦。其餘2間餐廳分別供應西式同埋日式早餐，我哋就冇試過呢2間嘅早餐啦，反而試咗上一條片提及嘅晚餐。我哋第2間住嘅酒店係位於獨谷嘅 Glamday Style， 因為酒店唔招待12歲以下嘅人士，所以整體感覺都係比較成人向，由裝修到香薰都係。呢間酒店係我喺沖繩住過3間酒店入邊最靜嘅一間。check in 嘅時候都有 welcome drink， 係茶嚟嘅。跟住落嚟係時候一齊睇下間房係點啦。一入門口就係廁所啦。睇下呢邊先，沖涼嘅地方。都通到去床嘅，有衣櫃，好大張梳化，但係唔知點解個畫面睇落去好藍，事實上又唔係嘅。
呢度有啲精油，可以自己喺房入邊用，仲可以自己打咖啡、沖咖啡。呢間酒店嘅房都唔細，可以行嘅空間都幾多，而且兩張床都幾大張。好彩間房空間夠大咋，等我哋喺打風嘅時候，就算唔出房，都可以喺房入邊行下、喐動下。睇下有咩先？毛巾、橡筋、梳、牙刷。呢度都有浴鹽，可以浸浴。研究咗好耐，呢個係咩嚟？原來咁樣開嘅。睇，原來係個星盤，有水喉嘅。落完場雨又好天返少少啦，離遠都叫望到個海嘅，仲見到個泳池添。跟住一齊睇下呢度嘅 lounge。酒店嘅 lounge 有各式各樣嘅飲品，有酒精嘅冇酒精嘅都有，自己調飲品又得，各式其式。酒店嘅泳池係半戶外嘅，就喺正 lounge 出邊。打風嘅時候就會關閉啦。酒店大堂有一間小小嘅商店，主要係售賣一啲當地嘅手工產品。酒店嘅早午餐係半自助形式，菜單上面大約有10道鹹點同埋1道甜點可以叫，另外仲有沙律、熱湯、甜品、飲品可以自取。早午餐除咗可以喺餐廳食之外，呢度亦都提供野餐籃俾客人拎餐點上房食嘅。點解我叫佢做早午餐而唔係早餐呢？因為佢係由早上7點供應到下午2點，而且可以無限次任食。所以我哋喺打風嗰幾日嘅早餐同午餐都係喺呢度解決嘅，真係好抵啊！喺呢度食咗咁多餐，成個 menu 上面嘅菜式我哋都差唔多試勻晒，全部嘅味道都唔錯㗎。
menu 同尋日嘅一樣，咁唯有試下唔同嘅食物啦。食咗唔知第幾餐，食到人哋都認得我哋啦。唔使出去買都可以試到呢度嘅 Blue Seal 雪糕。今餐應該係最後一餐喺呢間餐廳度食嘅早餐啦。我哋第3間住嘅酒店係位於拿霸嘅 Southwest Grand Hotel。check in 嘅地方好細，成個範圍逼咗好多人同喼喺度，感覺好嘈好逼。又係時候一齊睇下間房啦。一入到房有個位可以換鞋，仲有個全身鏡。跟住左手邊就係 mini bar， 可以拎個樽出去斟水。雪櫃係冇嘢飲㗎。可以俾你着上去泳池嘅外套、瑜伽席，仲有收埋喺入邊嘅拖鞋。呢度叉電呢，全部都係插頭嚟㗎，係冇 USB 頭㗎。呢個係叉電線，不過唔係部部機都啱用。出邊就冇咩景睇啦。好，呢邊係廁所，入去呢係會自動開廁所蓋嘅。係咪覺得間房唔係好光呢？想佢光啲，可以咁就光猛晒啦。呢度仲有盞燈添，好鬼得意。掂佢就會開㗎啦，光啲，熄埋。好，就係咁啦。酒店嘅 lunch 係喺早上11點開始開放，要酒店房嘅 package 包埋先可以入去嘅。lunch 供應嘅小食都幾多，反而飲品就相對少一啲啦。哇，有好多乾果喎！呢間酒店嘅早餐用餐地方分開2個地點嘅，我哋選擇咗位於 lounge 嘅半自助式早餐，菜單上面有幾項主菜選擇。
我本來預約入住嘅日子係我真正入住日子嘅前一日，但係喺入住前1個星期左右，我留意到個颱風好可能喺我原定入住當日吹襲沖繩，所以我一路都同酒店聯絡，睇下佢哋對於因為颱風而取消嘅預約會點樣處理。去到原定入住日子嘅前一日，酒店回覆我，因為交通工具停運而取消嘅訂房係可以豁免取消費用嘅。最後我喺大約1個星期之後收到退款。就住呢點，我覺得呢間酒店都幾好。沖繩嘅酒店開箱嚟到呢度告一段落，我哋下次再去其他地方開箱酒店啊！